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湖北呢個神農架、神農頂、中華滑雪場外圍，上緊山頂啦。今日冇落雪，前幾日落雨，啲雪都開始融啦，真係上山滑雪啊！左兜右兜兜到山頂，俾大家睇下附近嘅景色。Later. 哇！今日天氣有小雪，飄下飄下細細粒，不過睇唔清。啊！左兜右兜，終於都嚟到呢個滑雪場啦，中和國際滑雪場。呢個細啲，對面就係啦，嗰邊滑雪場。我哋有陣食啲嘢入去睇下先。